咗就叫做耶穌基督，得唔得？我唔得嘅，唔緊要嘅，我開始先你跟住嚟啦嚇，因為最主要我哋係主要將我哋嘅福音帶俾街坊啊，事不宜遲嘅，唔可以等得太耐嘅。應該長版我覺得馬槽之中有嬰兒，唯一的拯救主。他叫耶穌是基督，出生不早也不遲。上帝稱他獨生子，盡顯那份情意。保護人類未分遭白，將他釘死是幼稚。剛剛過去嗰個復活節，大家都知道啊，就係講耶穌嘅復活嘅。咁啊，當然啊非常之好啦嚇，復活咗，就做咗我哋嘅主，做咗我哋嘅王。未有耶穌之前咧，我哋個個咧受啲嗰啲神神怪怪嘅影響嚇。3年枕首冇一處，為將福音講師。當你未信救恩嘅事，將他摒棄視作怪異。降生皆因上帝意思，服於終生無義。身處十架沒反變，可知他確實愛你。對啊，他愛你，我也愛你啊，耶穌愛你啊！啲唱歌嘅嘢，啲係要自己拼翻個音嘅啫，你可以咁 love you 都得㗎，係嘛 ？love you。心存恩典愛的故事，大家應該要知。他已捨身2000年，皆因一個是愛字。耶穌基督的拯救主，係真有其事。只想各位在今日，信他得救變稱義。係啦，信咗耶穌咧，人生咧一定有個改變嘅。除咗可以咧改變你人生咧，未來嘅盼望先緊要，可以上天堂喎。因為人世咧有兩條路你走嘅，唔係天堂就係地獄。我相信你哋都會有作出好嘅決定嘅。他能施恩甲天子，你內心他也知。請你快些做出決定，今天相信勿再遲。只需一聲想靠意，立即洗淨前事。開了個心有喜樂，今生今世謝恩主，今生今世謝恩主，今生今世謝恩主。感謝主啊！呢首加長版嘅首往事只能回味嘅福音版這種愛是世間至愛，信他就有好未來。未曾有信仰，他已經在等待。救主確實唯一的真愛。想當初萬有都存在，正負邪惡亦跟着來。上帝眼見世界多災害，派他愛而來，把罪遮蓋。係啦，耶穌基督嚟到世間咧，就係咧
用佢嘅寶血洗脫咗我哋嘅罪喎，因為我哋每個人咧都有嗰種原罪嘅，就係咩咧？就係咩？一齊聽講，這種愛是世間至愛，信他就有未來。未曾有信仰，他已經在等待。救主確實唯一的真愛，你所愛大眾都期待，妒忌自誇犯天才。做人要有慈恩兼忍耐，愛心盼望人生多精彩。係啊，想要一個人生豐盛啲、精彩啲嘅咧，你嚟信耶穌啊！信咗耶穌咧，我包你啊！我包你啦，唔好話人哋包你啊！我包你係會唔同，一定有改變嘅。自己就係一個本身一個事實嘅根據就係咧，之前嘅我咧真係衰到冇朋友嘅，而家咧都可以咧改為咧，雖然唔可以叫人見人愛車見車載，即係起碼有啲身邊有啲姊妹弟兄都 support 我嘅。你所愛大眾都期待，妒忌自誇犯天才。做人要有慈恩兼忍耐，愛心盼望人生多精彩。這種愛，好，跟住我哋，一首甜蜜蜜，就係講咧，上帝做咗媒人，做咗證婚人之後咧，唔同啲嘅上帝所定。你倆為要見證，眾水不可熄滅熱熾，是這份愛情。大水淹沒這真正更不應，今生他朝必要情共永。因這就是神聖，心情誓盟定，共你盡情傾，誓約立時證，心裏高興，心裏真正高興，遇你之後，我一致的心聲，今生今世來聯聽，戀曲等你和應，主能來做證。係啊，當有主介入咗你嘅婚姻咧，就會係好啲噶啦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因為咧現今嘅社會啲人咧離合結婚咧，好似食生菜咁簡單嘅。咁啊呢頭離嗰頭都會，呢頭結嗰頭都會離嘅嚇。上帝所定，你倆為要見證。眾水不可熄滅，仲要尊他為神聖，心情誓盟定，共你盡情傾，誓約立時證，心裏高興，心裏真
真正高興。遇你之後，我一次的心聲，深深今世來聯拼，戀曲等你和應。主能來做證。大水淹不了的浪。信主亦要尋到你，快將聖經參，凡事盡心盡力常望盼，深得主愛盡放膽，主的應許沒有減，連根頭福穩啲偶像去賣一餐，野污糟嘢上身難脫難，不作罪人聖言在腦間，不要像他丟淡。只要心有神，容易辦，相信他即時離並還，佢拯救罪人還自那瞎子眼，充滿信心，不怕遇困難，直伏於天間。如今終於得到救贖，永沒有孤單，將福音帶動無怠慢，禱告虔誠莫怕煩，謝主常頌讚，愛充斥心間。只要心有神，我哋就容易辦啦。只要心有神，容易辦，相信他即時離並還，佢拯救罪人還自那瞎子眼，充滿信心，不怕遇困難，直伏於天間，如今終於得到救贖，永沒有孤單，將福音帶動無怠慢，禱告虔誠莫怕煩，謝主常頌讚，愛充斥心間。愛充斥心間，信主亦要尋。呢一首叫做咧榕樹下嘅原裝版本，咁咧福音版就叫做咩咧？因主施恩嘅。5年前咧，我就喺呢個榕樹咧下邊咧就唱呢首歌，第一次喺出嚟街頭報道，估唔到5年後都仲唱得到呢首歌，即係感謝主啦！得主施恩，我心中興奮，今後唔使慌抖震，又再奮鬥，天天有愛走近，雲中令到晚間不閒臨。人常說今生難求合襯，難道就要咁樣過一生？信咗主可以大家相指引，
臨時有姊妹幫你分，問我救主怎樣會為你施恩，一手肯百事問。係啦，信耶穌咧非常之簡單嘅啫，只要你嚟到我哋面前，我哋咧為你咧祈禱，為你認罪，咁樣咧就將你嘅心交俾神就得㗎啦。終於開心得到主寶訓生活，而家好得很，實覺快為家裏滿載歡欣，常常令到彼此心上人。常説笑為何無聊受困，為何面對痛苦一生？過身生跟主漸漸拉近，實在你經已得永生。問我會否介意曾信過觀音，我的主最憐憫。係啊，我哋嘅主，我哋嘅神咧係最憐憫、最施恩嘅個主嚟嘅。如果唔係嘅話，我哋所犯嘅罪啊，死幾次都唔掂啊！因主施恩，聖經吸引，主教導，人生必安穩。若你信靠，即刻為你解所困，完全是簡單的誓盟。神以愛犧牲，從無後悔，全人類要感激他心恩。快洗清花花俗世的吸引，密接近，去禱告不想發生。遇到某些試探，同佢説福音，這一生天國近。因主施恩。夠鐘啦，我哋將個咪交翻俾蘇執事。好多謝大家，我哋今日喺呢度分享歌曲、福音歌曲嘅時間就到咗啦。下週再見。